啦。你好啊，喂，你好啊，小燕姐姐。喂，係你好啊，分享下你嘅故事啊。哎呀，我最近咧屋企出現咗好多啲煩心事啊，係咩事？搞到我成個人都就嚟抑鬱啦。係咩事？就係咧，我仔啊，唔聽我講啊，係都要娶一個我唔中意嗰啲女仔喎。哦，你講埋佢先啦。其實嗰個女仔咧都唔係好差嘅，但係我真係唔想我仔娶佢咯。我仔啊一直都唔聽我話啊。點解？你知唔知？你知唔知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勸下我仔啫，小燕姐姐？點勸啊？因為我真係唔希望我頭家因為呢個女仔搞到我哋家嘈屋閉啊！點解咧？點樣家嘈屋閉法咧？因為我同你講啦，小燕姐姐，其實因為我依家個生活過得仲可以噶，我同我老公結婚後咧，我就同我老公一齊經營嗰啲生意仔啦，即係佢阿爸阿媽留低嘅。嗯。咁啊，因為要擴展業務啊嘛，咁我老公又要經常出差喎，咁啊，可能因為嗰啲聚少離多，你知啦，兩地分居係啊。嗯。個交流咪少咗咯，我想問越嚟越少咯。下你咧，你咪壓住把聲咧，跟住啲人認出你啊？你唔使壓住啊，你呢邊係啊。哦，咁啊，係冇人認得出你。冇人認得出就最好啦。嗯。如果我把聲咧可以有人認出，但係你把聲咧認唔出㗎，你講啦。好啊，好啊，好啊。啊。即係喺我仔10歲嗰年咧，喺朋友啲飯局度，我咪認識咗一個男人咯。嗯。嗰個男人啊，好有風度噶，你知唔知啊？嗯。而且好幽默風趣嘅。因為咧，我哋因為啲愛好同埋興趣，好快就成為好朋友啦。咁你咪同佢有咗路啊？係啊，後尾就發生咗啲關係咯。咁即係話咧，你係婚內啊出咗軌乜嘢係咪？咁主要係因為依家咧，我仔個女朋友個爸爸原來就係我之前冇人認出你把聲嘅。我依家冇扮啊，我把聲就係咁樣啊。啊，你繼續講。即係依家我就原來就係男人啊，原來就係我仔女朋友佢爸爸啊。咁你點樣發現嘅咧？其實小燕姐姐，我同你講啦，即係其實我都係一個好正經嘅人嚟㗎，我要求都好有要求㗎。咁我同佢發生關係啊，因為我真係中意上佢啊，所以我先同佢喺埋一齊㗎。哦，即係因為你中意呢個男仔，所以你想同佢喺埋一齊。係啊。嗯。咁我點解知道呢個係我仔個女朋友佢爸爸咧？就係有一次啊嘛。有一次佢即係我仔同埋個女朋友咪話介紹個屋企人俾我識嘅咩？咁啊先知道咗，原來個女佢爸爸就係我之前個男朋友啊嘛。咁你話我點可以？咁你話既然佢都知道佢曾經係我男朋友，我點可能叫呢個女仔可以做我新抱先得噶？係咪啊？你話小燕姐姐？咁有咩關係咧？呢啲都係曾經倉田傷害啫。唔係咁樣講啊！你知唔知啊？咁我想問下你個仔係咪你個男朋友嘅？我想問下你個仔係咪你男朋友嘅骨肉啊？梗唔係啦，我都話係我仔10歲嗰陣時先識佢噶咯。咁如果係咁樣，即係話咧，佢唔係佢嘅骨肉，咁呢個女仔咧係咪同你有咩親戚關係啊？有血緣關係啊？冇血緣關係。咁既然冇血緣關係嘅，點解佢哋兩個唔可以喺埋一齊咧？我想問下。因為我曾經同呢個男嘅，你知唔知我當時好中意佢嘅？你知唔知啊？當時我同佢一齊4個月之後咧，我就有咗佢個小朋友。但係咧，我以為佢會為咗我去拋棄佢屋企，即係離開佢同我一齊嘅。但係咧，佢點知佢知道我有咗之後，佢反而逃避我。佢成個渣男嚟，佢走咗，佢避開我。你知唔知啊？咁你唔知道佢有家庭嘅咩？你唔知佢有家庭嘅咩？你亦都唔知道你有家庭嘅咩？我哋知啊，咁我哋係真心相愛噶嘛。我以為佢會為咗我會拋棄佢原先個家庭噶嘛。點知我同佢講咗我有咗之後，佢居然逃避我，直情人都唔見咗嘅。你話佢
係咪賤嚟噶？正一渣男嚟噶，你知唔知啊，小婉姐姐？所以我好嬲佢啊，我好憎佢啊。咁你話佢逃避啊？本嚟我都以為，你繼續講。係啊，你知唔知啊？後尾咧，咁我咪自己偷偷去落咗個小朋友，咁咪諗住重新回歸我家庭啦，係咪先？我都諗住一世可能以後都唔會再遇到呢個男人噶啦。但係真係我覺得我條命就係咁苦，定係個天係咁樣整蠱我啊？我諗唔到我仔帶女朋友見雙方家長嗰陣時咧，就重新遇咗呢個渣男咯。你明唔明啊，小婉姐姐？所以咧，有啲嘢咧，好似真係好似整定咁樣嘅。咁咪係啦。當時啊，你知唔知啊？我用呢個渣男真係好識扮嘢噶。佢當時佢都扮到唔識我咁樣噶。咁你覺得咧？你話扮到你話咧有首歌叫做《天各一方》，你哋見到大家之後咧，你唔係話我哋點下頭，然之後唔知講啲乜嘢好。咁你覺得咧？李先生又喺度，佢太太又喺度，你覺得識唔識好啊？你話啦？你話識唔識好啊？你話佢假裝唔識你係咪？係啊。咁你有冇話俾佢知你好掛住佢啊？你識唔識當面咁樣話俾佢知？其實我好掛住你嘅。咁多人喺場，我又冇可能咁樣講嘅。咁你話佢話假裝唔識你，咁你自己話俾我知。咁你覺得佢應該要用乜嘢態度啊？咁你咁樣問到我，亦都係唔識講啦。咁我當時我真係好嬲啊嘛。咁你嬲嘅話，咁你嬲係咪先啊？你嬲嘅話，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有冇人聯想？你講講啊！你當時好嬲。咁後尾咧，後尾我借小婉姐姐，你聽我講啦。後尾我都借意，我加翻佢微信啊。你加翻佢微信啊？但係你知唔知啊？係啊。但係你知唔知啊？呢個渣男啊，佢居然對當年嗰啲事一句解釋都冇啊，一句道歉嘅說話都冇啊！倒數第一咪嘅你好，倒數第一咪嘅你好。做咩？佢又有事咩？我個事都未講完。唔係，因為咧我呢排咧個號比較敏感啊，所以咧我會連啲朋友仔上嚟啦，可以做下主持人啊之類嘅，幫我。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咧，亦都帶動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嘅氣氛啦。你可以繼續講噶吓。嗱，我未加咗個微信啦，後尾我咪發微信，我咪約佢出嚟先向我道歉。佢就話佢當時其實愛我嘅，但係咧佢又覺得對唔住佢個女同個老婆喎。係你好啊，蓮花姐。咁我然之後我未問佢啦，係咪先？我直接家姐喺度聽嘅。唔係嘅，蓮花姐，你要麼你食啫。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榕樹頭嗰度食啫，你唔好食紙姐啲。我唔食啦。咁聽你講完先。唔該，你哋尊重下我啦，我喺度講緊我啲嘢啊。聽你講完先。嚟，咁我叫阿老頭嚟幫我去講講，希望我把聲好沙，大家都知道。唔係聽嘅講完先，小遠聽嘅講完先。你好啊，再主持人，你好啊，我女兒嘅老豆主持人你好。係你好啊，你好啊。係你係繼續講啊，你幫我主持下吓。好啊。繼續啊，姐姐。你好啊，你喺邊度啊？呢個姐姐仔。喂，哎呀，頭先唔知語言識別唔到啊，語言識別唔到啊。可能我逼咗你落去啊。可能係唔係嘅，我哋繼續講啊。唔係太逼嘅問題，係佢自己。你繼續講啊。好，咁我咪加咗個微信咩？我咪約翻佢出嚟係咩？佢就話佢同我講，其實佢都仲係愛，佢係愛我嘅，但係咧佢就覺得佢對唔住佢個女同埋個老婆啦。咁我當時我未問佢咧，難道你咁樣對得住我係咪先？仲有我肚入邊個 BB 咧係咪先？我話你真係喺度欺騙緊我個感情啊，係咪啊？要我自己一個人承擔咁多，我一個人啊去醫院啊喺度落啊，你知唔知啊？幾慘啊！所以咧，所以你覺得佢哋係咪真係咪好鬼自私啊？為咗佢自己咁我咧，我點算啊？係有啲自私咯。咁你想問佢，你我肯定唔允許佢個女入我屋企㗎。唔係啊，我想問下咧，呢件事唔係過去咗啦咩？大家都冇血緣關係，係咪先啊？咁咪變成咗咧？你咪祝佢幸福咪咯，一對仔女。喂，小燕姐姐其實就單還一單啊，靚女，你個仔還你個仔，你還你啊！你過去咗啦，你而家仲係咪？你仲係唔捨得佢？咁你話問你啊？咁我依家我真係好嬲佢。你唔係嬲，你而家唔係嬲，你係仲係中意人家，所以要你自己嘅愛，唔俾你個仔要愛。蓮花姐姐，唔係唔俾我仔愛，咁我曾經佢咁樣呃我喎，佢咁樣呃我喎，你知唔知啊？我有咗佢骨肉嘅，跟住就頭俾佢走咗，消失咗，唔係人渣嚟嘅咩？咁你覺得呢個男嘅係咪好渣咧？係啊。咁你自己咧？你自己渣唔渣？其實
我唔咩渣啫，我只不過因為我同我老公你婚外嘅喎本身就係父母即係介紹嗰種結婚嘅，就係冇乜好大嘅感情基礎嘅。你嗰時候你喺婚內嘅喎，我喺婚內啫，咁你唔爭咩我雖然婚內，但係咧我真係未試過遇到一個男人咁令我心動啦，你明唔明啊？咁人哋雖然都係喺婚內啫，咁你點解話人哋揸你唔揸嘅？你好雙標喎！咁佢因為我有嗰種心態，我話要同佢一齊啦，我都付出咗啦，佢而家係拋棄我喎。人哋當其時可能都係咁嘅心態嘅啫，咁人哋要回歸，咁你唔俾人回歸喎？我同你講啊，佢自己嗰啲思想都唔啱啊！你覺得嗰啲仔女嘅思想會好到邊度去啊？咁你嘅思想又咁樣，咁你嘅仔嘅思想又去得好喂，我得去邊啊？當時啊，我有咗佢㗎，我個思想點？我真係想同佢好過㗎。我同你哋講如果唔係嘅話啊，入到嚟嘅講嘢嘅咧，我叫買嘢叫乜鬼啊？錢係叫乜嘢㗎？你哋呢度錢係叫乜嘢㗎？知啦，錢係叫買啊！但係細佬買嘢知道啦，要小西瓜啊！係知道啦，知道。唔係有啲人唔識嘅，我知道啦知道我唔識嘅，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嗱，係你勾，你唔識啫，人哋早嗰天都係咁講。係你家姐話你但係勾啊！我但係你我拆咗好多抖音啊！你哋都係聽聽啊！渣，你都係渣，你唔好講呢個我咩男朋友渣？渣。我係想同佢好好過日㗎啦，要唔係我點解會有咗佢個小西瓜係咪啊？冇錯，小西瓜係啊，咩醫咩軟但係你加好。你同佢想有小西瓜，你都冇離婚㗎，你點樣好意思同人講咁我當時我係諗住嚟會同佢一齊㗎嘛，點知佢聽到我話有小西瓜，佢就走嚟乜鬼咗，唔見咗人嘢影啊！就扯分開證。我咁人哋係想同你玩下嘅，唔係諗住同你要小西瓜嘅靚女。佢想我，但係我係認真㗎喎，我冇諗到佢係玩嘅，所以你話佢係咪好自私啊？佢點解可以咁樣呃我啫？同人哋啊！你咁認真，你係點解當其時認真你唔嚟咗先嘅？你唔扯咗分開證先嘅？你咁認真，你而家就你仲係中意人哋，所以想報復，唔俾個仔揾佢個女。你仲係中意人哋，你唔好講人哋渣。你到而家就咁都未嚟，係渣嘛？咁佢對唔住我啊，佢仲唔渣？咁你渣唔渣？仲叫唔渣？點樣叫渣啊？你同我講啦，你話我知點樣叫渣啦。咁你而家過去咗咪過去咯，等佢哋後生好過啲咯。咁佢老豆渣唔等於佢個女渣噶，乜你渣又等於你個仔又渣嗎？咁我都唔渣，我係真心中意佢噶，我點樣叫渣咧？唔渣，我當時同我老公都話係冇感情基礎噶啦。你唔好有婚姻你都同人哋有小西瓜啦，仲話唔渣？你渣咁你依家咁認真，咁你依家想點啊？我依家我就係唔想佢個女同我個仔一齊啊！哦，咁你咪唔好俾佢一齊咯。咁認真你嫁俾佢咯。對，親盡家親。哇！咁咪得咯，咁咪願意解決咯。我同你講啊，佢以前咁樣可以玩下我，佢個女一樣可以玩下我仔啊！我都要為我仔着想嘅，係咪先？咁我都話咯，咁你咪唔好俾佢兩個結婚咯，然之後你去係啊，你去我依玩翻佢。家我就係唔想俾佢兩個結婚啦。問題我個仔係要中意嗰個女㗎。然之後你嫁俾佢嘛，咪得咯。依家係我問題係我唔俾我仔中意個女嘅，但係佢話佢好中意個女仔啊！你咪照同佢講咯。係啊，講你以前嗰啲事啦，我跟佢老豆有個關係，仲有個怕咩啫？你個仔唔肯你咪直接講咯。我點講啊？呢啲咁嘅嘢我點講啊？有咩點講？你都知道唔好講。你話你好愛佢嘅咁，你唔可以同我爭嘅咁。我就係唔可能俾佢哋一齊，反正依家就係咁，你講咩都係假噶啦，我就係唔想佢哋一齊。咁我問下啦，咁如果唔俾一齊冇希望噶啦咁。咁你個仔問你咩原因咧？吓？你個仔問你咩原因咧？我好好地談個戀愛，做咩唔俾我跟佢一齊？你講個原因出嚟，你講啊？你夠膽講嗎？我同你講啊，佢哋基因遺傳唔好啊，佢哋成家都係。我個衰仔咧就係唔聽我話。咁你唔好你做，所以我唔知點算，我先嚟揾小燕姐姐啫嘛。咁你哋，我係依家係揾小燕姐姐啊！你哋點解喺度嘈住晒？我係新晉主持人啊！你聽唔到嘅咩？呢段時間嘅直播間好敏感，平時我都好少上嚟嘅，但係我聽到你咁樣講，我就上嚟一下，因為我哋就係跟緊小燕直播間跟咗好多年啦。係啊，你依家連上嚟就話個仔唔聽你話係咪？係啊。咁你要麼你就成全佢，要麼你就講你個仔知，你同佢老豆之前嗰啲嘢，好容易解決啫嘛。依家點解成全唔到咧？成全唔到嘅話，咪你嫁咯。仲有啊，我同你講啊，佢離開我咁多年，佢連一個解釋都冇啊。咁你想佢俾咩解釋你咧？你係咪想要問啲咩事啊？咩事啊？咩事啫？咁你起碼有解釋，我做咩無啦啦就係一個月咁咁你唔使點解釋，人哋唔愛你就係一個解釋啦，人哋要回歸家庭，唔愛你就係一個解釋啦，失蹤就一個解釋啦，仲要點樣解釋啫？本身就唔關佢嘅事。好多時候我哋所講嘅
唔解釋就係最好嘅解釋。對呀，喂，當初佢口口聲聲嘅話中意我嘅喎，我話愛我嘅喎。咩緊嘅時候，肯定啦，咩都講得出嘅，係咪？口沒遮攔都可以講得出嘅。人家小雨嘅口口聲聲話中意邊個啊？係咪中意得到嘅咧？咁我係一個好專一、好專心嘅人嚟噶嘛，真係人哋講我專心專一，佢有老婆嘅，專心專一啊！你咁專心咁專一，點解你當其時會出軌嘅，姐姐？唔係出軌，我都話我未真係遇過一個真係令我心動嘅男人啊嘛。咁既然我真係咁心動，當其時你就應該離咗，嗱嗱聲離咗佢，扯咗分開證佢，然之後咧就可以同呢個男人啦嘛。咁我都冇可能一識佢我就即刻扯開分開嗱，咁㗎。啊證明你唔夠專一咯，係咪？搞到我你佢話問你一個問邊個佢有結婚嘅，或者佢屋企住邊度嘅，你知唔知嘅？你哋嘅乜嘢嚇？你哋去講先啦，梁仔你跑過嚟幫我睇住個場，我去肥督撩你哋小心講嘢，我好快㗎嚇。好啊，呢啲咁嘅嘢點開口先得㗎？你教我。你話你中意咗佢老豆好多年㗎啦，咁你叫個仔成全你。我咁樣好難開口啊！我不如佢哋分開咪仲好係咪先？就呢件事就冇啦。咁你要人哋分開，你都要俾到個理由人哋先得㗎，係咪？喂，咩理由？咁就係我就唔中意呢個女仔啊，唔得啦！哇，你唔中意，咁人活係人哋嘅事㗎嘛。世伯咁多女仔，做咩係要硬係一棵樹上啫？大把女仔係咪先？咁多男人，你做咩唔中意？你就中意佢老豆？人哋嘅老豆又可以有大把女仔，咁點解你又係要中意人哋個老豆咧？我依家我唔中意啦，你而家唔中意啊嘅啫。咁或者你個仔以後又唔中意佢咧？你俾佢咁啊，佢依家佢唔娶佢咪得啦？以後咁啊，依家就冇娶呢個女噶嘛，係咪先？咁我係佢媽嚟噶嘛，我叫佢唔娶就唔娶嘅。咁你先扯咗分開證先嘛？哎呀，點解你咁毒㗎？叫我扯分開證，我而家講我仔件事啊！你如果係咩嘅話，你自己扯分開證，咁然之後再去做你嘅事。靚女，哎呀，我唔諗唔到你哋阿小燕姐姐，我諗唔到你直播間啲人咁陰濕嘅，要我同我老公分開喎。唔係，靚女，你聽我講句，真係教你嚇，你係屬於，如果你一句你委屈咗，你唔講出嚟，你同意你個仔揾呢個男朋友咩事都冇。你見到佢唔撩你，你又唔撩佢，就當三寶咁樣。你唔係成日同你嘅親家呢件事唔發生喺你身上，你梗係咁樣講啫。如果你發生喺你身上咧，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你又要人家小婉教你，而家小婉佢嘅直播間比較敏感，唔敢亂講。你又想人家嚟解決問題，你要想大家都好。你個仔揾就你個仔，你哋一個問題啊！你親家呢個男嘅，阿蓮花姐，我想問你哋一個問題。唔係成日對㗎嘛？阿蓮花姐，我想問你哋一個問題，你哋講嘢嘅時候咧，有時候咪有幾個字聽唔到，幾個字聽唔到咁樣嘅？有時係卡頓下嘅。好似係有少少。係因為而家喺度監控緊。係啊。我同你講呢啲嘅問題，佢有啲字句咧睇唔到嘅，佢 fit 一聲佢又聽唔到 ，fit 一聲佢幫我禁止緊。我諗下而家有監控住，靚女，如果係退一步海闊天空，你個仔還你個仔嘅，你對你即係你之前嗰個渣男好咩男好，你咪成日又聽唔到，係咁樣噶，唔係嘅，佢要過濾啊，佢要過濾啊，因為咧俾抖音係一個咧好嚴格呢排，啊會比較有正能量嘅，所以我聽個個講。咁其實你對呢個男人仲有冇咩？點可以當得到陌生人先得㗎？我哋喺一齊又照個相係咪？以後佢攞出嚟點算咧？因為如果你哋成為親家嘅話咧，對方就絕對唔會攞啲相出嚟。但係我就係我絕對你唔想同佢成為親家。我睇透晒呢個男人啊！佢就係一個渣男嚟㗎。我唔想我個女唔係我仔啊，俾人哋咁樣啊！好啦，哎呀，好卡喎！阿個蓮花姐，你嗰邊好鬼卡。個仔又願意分啊？點？阿梁仔啊，好卡啊，梁仔啊。係阿蓮花姐嗰邊卡。我冇卡，係你卡，聽唔到嘅。卡。唔係，你個我嗰邊卡。你嗰邊好卡。係啊，蓮花姐嗰邊卡。淨係蓮花姐嗰邊卡啊。我就係勸佢個仔嘛。阿蓮花姐個好卡，一直等你哋講下。係嗱，其實阿妹妹，好老實講啦，上一代嘅嘢就唔好搞到下一代啦，大家都好嚟好去。既然好聚好散嘅話，咁咪當乜嘢都睇唔到咯。好啊，除咗結婚，佢哋兩個結婚之外，你哋基本上兩個都冇乜機會再見㗎啦，係咪先？
雖然話就話叫親家，你唔係成日見噶嘛？係啊，喂有啲申請唔到。喂，係啊，聽到嘛妹妹你上翻嚟啦，係咪？係你係啊，頭先好你好。又話咩語言識別又跌咗落去咯。係咁樣嘅呢排咧，係啊經常係咁樣係啊啊！我直播間啊，我唔知道第啲直播間係咪咁樣啊？好卡嘅兩仔所以啊，其他我又冇妹妹上過，唔知喎，我好少上呢啲直播間㗎。我你好知，所以少上啊妹妹咁你講下首先嗱，你唔好咁勞氣先。頭先你聽唔聽到我同你講嘅嘢啊？我聽到，哎呀，係啦，我同阿姐姐你心平氣和先。其實有陣時上一代嘅嘢咧，真係唔好再去諗，唔好翻轉頭。最緊要係你而家同你嘅先生覺得幸唔幸福先。話可以啊，我先生對我都幾好，但係姐姐你要明白，我哋以前唔係口聚口散咧，係因為我為咗佢啊，落咗一個小西瓜㗎，我梗係要防。我明白你嘅痛苦，我亦都明白你嘅感受。每一個人愛一個人嘅時候都會有唔同嘅感受，但係你要明白，你呢一種感情係不受接納嘅，自己亦都要即係承認呢一個曾經嘅過錯，無論係你或者係對方，係咪？咁既然係咁啦，大家都當唔識嘅，唔好難為兩個細路仔，因為兩個細路仔係冇錯㗎。佢當時同我講㗎，佢根本就唔愛佢老婆㗎。佢講乜嘢都好啦，已經係過眼雲煙啦。人有幾多個10年啦，係咪先？回頭一看百年身，你調翻轉頭去睇嘅話，基本上即係唔值得一提嘅。最緊要就係咩啊？你生個小朋友係為咗乜嘢？就係為咗佢快樂、健康、開心，係咪？係，但係我見到個女嘅我就唔開心啊，我就係唔中意佢個女啊。其他我話同你嘅萬萬千千少女邊個都冇問題，我就係唔要佢嘅。就係因為你太執着，你太執着啦。有啲嘢過咗去就係過咗去噶啦，冇得翻轉頭。當你初嫁俾你老公，你都好幸福快樂噶。雖然做啲小生意係咪，兩個都好同心盡力噶。大家去建造個家庭，你要諗翻起呢一啲，你唔可以剝削咗你老公對你嘅好。仲有啊，淨係諗呢個男人。啊，咁你講埋佢以前係一直都話佢唔中意佢老婆，咁前段時間佢又買咗隻鑽戒俾嗰個女人啊！你話佢係咪渣？咁你覺得唔正常咩？哥做乜咧？哦，阿米佬你講下，阿米哥講啊，阿米哥。啊，多謝呢個籃球眼鏡嚇。乜嘢？你講啊，米佬。點？米佬啊，你講嘢。點解咁執着？你呢個所謂嘅親家啫？你啲仔開心就係㗎啦，又唔係你同佢過一世。其實唔係話真唔佢開執着啊。心，我唔開心㗎。姐姐，你有冇覺得咧？你而家係有問題嘅，你個心理係有問題啊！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有冇覺得？你覺得咧佢個心態係點樣嘅？佢當時講呢句話嘅時候係咩味道啊？佢個口係咩味道？幫我讀出嚟嚇！我依家我就覺得佢係呃我嘅，你知唔知啊？哎呀，你知唔知啊？人哋所謂嗰啲驚佢個女啊，到時呃我仔啊！唔係，冇錯，係酸味嘅。遺傳基因。你哋聽聽，冇錯，人哋直播間明眼人啊，你哋唔好講嘢住，明眼人都聽到你講嘢係帶住酸味嘅，姐姐。冇咩酸味啫，咩意思啊？酸味即係你呷緊醋，食不到個葡萄係酸嘅。你睇住人哋買隻大嘅戒指俾人哋嘅老婆，人哋買個俾老婆係正常嘅，啱唔啱？佢話佢唔中意佢老婆，佢仲買個戒指俾佢老婆啊？咁啊，仲唔叫啱啊？你幫我解釋一下。姐姐事隔幾多年啊？阿姐姐事隔幾多年啊？你同佢事隔都咁多年啦，你個仔10歲嗰年，你個仔都20幾歲10幾年咯，係咪？係啊，你好啊，倒數第一咪。喂，你成日都諗翻以前呢啲咁嘅渣，我想問你。我同你講啊，你個仔有冇同人哋打過啤啊？咁講嘅話，我點會諗翻以前啫？等我講兩句啦，阿李明，咁樣你而家同你老公咁好，你係咪好渣咧？按你個邏輯思維。
我同我老公好，點解叫我揸啫？我同我老公好咪正常嘅咩？依家咁佢同佢老婆好正唔正常啊？我想問下。乜人哋買個人係啊？你同你老公正好係正常，人哋同我老婆好又唔正常咯喎。你好心刁嘅喎。咁你當時你愛唔愛你老公啊？嗱，等等，我同你講，咁當時你都話你唔愛你都話同佢相親係咁樣嘅。咁點解你又要你有咗小西瓜，你都唔要個小西瓜，然之後跟住你個先生繼續生活到而家？哎呀，咁爭連個拋棄我仲生個小西瓜落嚟做乜嘢先得㗎？咁你既然係咁樣咯，你咪唔好理佢咯，係咪先啊？你有你嘅生活，佢有佢嘅忙碌，唔好咩姐姐？我依家我係唔忿氣啦，知唔知？我覺得佢當年就係全心我嘅，喺度玩緊我啊！我係唔忿氣啊！我依家好你唔忿氣冇用㗎喎，當年喺個圍城之內搞咁嘅嘢。你都認為自己係好啱、好正確嘅，你嘅思想完全扭曲嘅喎。當年你已經對唔住你老公同埋你個仔㗎啦，依家你個仔揾到幸福，你喺個加以阻止，重新傷害過你個仔一次。幫我點讚啦！好耐冇上過1萬啦，啊！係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咪同埋人氣票嚇。你呢啲行為叫做自私。我當年就係因為未遇過一個。你咁令我心動，真正愛嘅男人，我先撲出去啫。咁既然唔係你等我講埋先。咁既然你話心動，咁但係你又覺得俾人哋欺騙嘅，咁你咪算數咯，係咪先啦？咁而家咧，你個仔同埋佢個女，既然都冇血緣關係嘅，你咪由得佢哋發展咯。如果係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會點算咧？我依家係唔想再同佢屋企有任何嘅關係啊！你知唔知啊？你可以再融入我嘅生活啊！如果個女嫁過嚟嘅話，我哋係咪都會做到啦？你可以學啲頭先咁樣講，同你個仔講明原因，你又唔夠膽，你唔夠膽，即係自己心裏明知道自己係錯嘅，你就唔夠膽講。所以我係叫你哋幫我諗下辦法，幫我勸下我仔咯。咁呢個啫係咪先？頭先阿豆咪教咗你咯。嗱，其實阿姐姐唔好再大有酸味啦。即係以前我都同你講咗咯，過去咗嘅就過去咗，唔好難為兩個細路仔，真係㗎。其實你唔係唔中意呢個女仔，我覺得你唔係唔中意呢個女仔，佢就自私。你淨係憎佢爸爸啫。其實你唔代表你完全唔能夠接納呢個女仔。一直等你，佢唔係憎佢爸爸。如果係憎佢爸爸，佢唔會話呷醋將人哋買隻戒指俾佢個老婆，佢呷醋㗎啦。你係因愛生恨啊！仲加咗小微㗎，加咗小微嘅，佢仲存在幻想。佢係因愛生恨，佢你仲加人微信，佢仲存在幻想啊！仲想咩啊？我肯定唔會同我老公同我仔講呢啲嘢㗎啦。咁咪咯。咁做咩唔會啊？你認為你啱㗎嘛？當年你都認為你係啱㗎嘛？你頭先口聲話你啱㗎嘛？冇出咩鬼㗎嘛？你哋認為咁都唔算㗎嘛？既然按照你嘅思想，你做咩唔夠膽講啊？你答我啊！唔係，我好想知道一樣嘢，就係你點樣去同你個仔講話唔好娶呢一個女仔咧？你係點樣同佢講㗎？我就話我唔中意呢個女仔咯。嚇，咁你個仔點樣答你啊？佢話問我做咩啫？我話我睇佢個唔順眼，所以我就唔中意咯。咁你咪無理取鬧啊！咁跟住咧，跟住你個仔咧，佢咪同我嘈交咯。咁你係咪因為呢件事咁而令到你個仔對你反感啦？係要話中意，我都唔明佢個女仔有乜嘢咁好啊？係要中呢啲係咪先？嗱，我冇記錯嘅話，你哋唔好出聲同我講㗎。咁你話係都唔中意，你話佢有咩好？咁我又問你啦。你明明有婚姻嘅，你明明有小朋友嘅，咁點解你要中意一個有婦之夫啊？點解你要陀咗人哋嘅小西瓜？點解啊？小圓姐姐講圍城嘅。你兩個都有圍城，兩邊在幫啊，係。係啊，我同你講啊，佢呢個女仔仲好唔潔身自好㗎，我咪勸佢哋分開啦，佢哋唔肯啦。你點話人哋唔潔身自好啊？有咩嘢？因為佢未加入我哋屋企，佢就已經有咗啊。咁啊，你個仔又個唔潔身自好咯，大家一樣啫嘛。咁咪證明你個仔遺傳到你個好基因咯。係啊，係啊，當年嘅事我真係唔想再講啦，我都唔想再提啦。你依家聽我講啦，好唔好？咁你唔提，你咪放過呢兩個後生，等人哋兩個後生過啦。你咁攞氣做乜嘢啫？係你講得啱，咪老婆。咁係啊，咁而家都生米變成熟飯咯。咁你想點啊？咁我為咗嗰個女仔可以離開我仔，我都冇辦法。咁我咪前一排咪喺小圓姐姐你嗰度買咗一盒嗰啲咩藏紅花嘅咩？小圓都有啲賣嘅咩？係啊，小圓都變唔到啦，即將斷播啦。唔
好亂你係咪講話。上嚟？你係咪上嚟搞事㗎？我覺得。唔係啊，唔係嘅，應該因為真係有嘅。啊，我有呢啲賣㗎嘛？係啊，我係佢喺呢個度買嘅。唔好講呢個啦，如果唔係語言識別唔到嚇，我哋重新練過上嚟㗎。然之後咧，你一串音讀後嚟嗰個女仔，我泡咗俾佢飲啊嘛，後嚟個女仔咪見咗紅咯。即係你自己住自己嘅口。但呢件事咧，咪俾嗰個衰佬啊，個渣男個老婆發現咗啦，結果咪去話多謝去收妹醫院嗰度安咩胎喎。哦，依家個個女仔啊小朋友係你知唔知啊冇事嘅，係咪？係啊，個女仔咧，佢老母過嚟唉好彩鬧我啊，你知唔知啊？仲喺度打我啊，正你話佢常啦，哇！我都想打你啊！我唔識你都想打你啊！咁正常啦陰毒嘅嘢你做得出㗎？嗰個係你哋嘅後代嚟㗎。我唔想，你咁我哋喺埋一齊啊嘛，你唔想啲後代你係為咗你仲有嘅自私其他，你係為咗你嘅自私而做咁嘅嘢。我講得就冇錯啊！小圓姐姐，姐姐，如果你唔係，但係你要知道，你要知道嗰個係你嘅血脈嚟㗎，係你老公嘅血脈嚟㗎。點解你可以落到手嘅？喂，證明你仲有㗎，我個仔咁後生，證明你第日揾嘅基因咗個一樣仲有嘅啫。證明你嘅基因有幾好啊，姐姐。我同你講啊，證明嗰啲渣男嘅基因都唔好啊！我點係咪知去咗係咪？邊度啊點知係咪一定係我仔㗎？你嘅嗱基因又去咗邊度啊？你完全都唔清楚事實，你做出呢咁嘅事。嗱，姐姐，我同你講啊，如果你咁樣咧，你連上嚟咧冇嘢好講，我同你，我只能夠講俾你知咧，你到時候咧你家散人亡，你唔單止冇咗個老公，冇咗個仔，然之後咧連自己基本頭家你都冇埋，你要唔要繼續咁樣做啊？如果你唔中意嘅，你可以俾你嘅仔仔同埋你嘅新抱分開住，但係絕對唔能夠做呢啲咁陰質嘅嘢。我話俾你聽，其實你選擇呢一個做法好錯誤嘅，只會越發越大嘅啫。你自己諗啊，姐姐嚇。哎呀，我同你講啊，你有咩好爸爸講先？我問你。先係最惡毒㗎。嗱，我唔理邊個惡毒啦，姐姐。嗱，我唔理邊個惡毒啦。佢當時害咗我個小西瓜咧。唔係你啊，我哋嗱，嘅小西瓜呢個唔係害唔害問題，係你唔潔身自好問題。咁呢個小西瓜亦都係你自己撞送嘅，阿姐姐。如果你咁樣嘅，你要唔要呢頭家先？我問你一個問題，你要唔要呢頭家佢如果唔？拋棄我啊，我都唔會話佢落咗嗰個小西瓜。咁如果佢唔拋棄你嘅，你個仔何來今時今日啊？你何來一個美滿嘅家？咁如果佢唔拋棄嘅，咁佢個小朋友點算啊？你個新抱點算啊？人哋嘅太太點算啊？小心啊，小丸，你開始卡啦。唔係呢明咁嗱，我又教你一個重新上嚟，如果咩嘢嘅話，重新上嚟，聽到未？如果卡嘅，我聽到個打一，你聽唔聽得到啊，姐姐？如果你我想問聽你啊我講，如果你想好好地過嘅，你就繼續過。如果你話我想點樣勸我個仔，我覺得冇可能嘅。如果呢件事俾萬人知道嘅話嚇，我覺得咧你會俾人遺臭萬年。你仲做呢啲咁陰質嘅嘢，我唔想同你傾啊，姐姐啊。你唔係話匿名嘅咩？匿名人哋又唔識我。係唔識你，不過你咁你都要人要面樹要皮。我一次啦。但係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叫小丸去幫你打呢個電話，佢就罪孽深重。我唔係啊，我真係唔希望佢個女仔同我個仔一齊啊。唔希望嘅，你就你個基分開住。因太差啦。唔係啊，你哋聽我講好唔好啫？咁佢老豆都咁鬼渣，個女啊肯定係擔單噶啦。咁你咧？但係你都唔可以咁噶個仔咪嘛。又同佢一陣單咯。我依家都係鳳凰醫未完啫，係咪先？我仔我唔想人哋咁樣蝦我仔啊！到時我仔如果係萬一嗰個即係佢老豆咁渣，個女又係咁嘅話，到時我仔點解要保護緊我仔啊？阿妹妹，我淨係問埋你最後一個一個嚟啦，問題，我淨係問埋最後一個問題。係，我淨係問埋最後一個問題。一直等你講啦，我同佢講。好。如果你俾你嗰個親家婆知道你係咁嘅，你認為佢審佢老公嘅情況下，你呢頭家會唔會散咗咧？會。仲咁樣去對人哋一個女，你簡直真係。咁為咗唔俾佢哋知住，可唔喺埋一齊咪啱啦？我仔同個女唔喺埋一齊，咁咪咁問題係你個仔爭你一輩子喎。頂你個肺，你都搞到人入醫院啦！阿咪佬，等我講兩句。你咪佬，等我係人嚟㗎，咁㗎。醫生會 check 到佢食過啲咩㗎？知㗎，佢老婆知道，人哋個親家知道咗啊。阿咪佬，俾我兩句。依家到今時今日咁嘅地步，你個仔一定會同嗰個女仔結婚，而你會妻離，你會你個仔會唔認你做老母，你個老公唔會同你拆為城，你造成嘅後果你就孤獨終老。呢個係係你面臨嘅未來嘅咩嚟㗎？嘅方向。唔係啊，你哋聽我講，我同你做呢講啊，個行為如果已經定咗啦，冇
得唔係。即係萬一佢哋要結婚，咁到時個女遺傳咗佢個衰鬼老豆，你唔使遺傳，又你個仔出去偷食，一定會咁咪害死好我個仔。嗱，不如咁樣啦，姐姐，你個仔一定會好愛個女仔。姐姐，嗱，如果佢既然佢兩個相愛嘅，你都知道相愛嘅人唔能夠喺埋一齊咧，係愛而不得，係咪好難受、好遺憾啊？你唔能夠因為你自己嘅一己私欲咧而撞送咗個仔嘅頭家嘅，人哋係有咗小朋友嘅喎。咁我仔咁後生，佢第日佢可能又遇到一個咁呢個係佢更加要嘅生活，唔係你想耕撐佢嘅人生，係咪？每個人都係一個獨立嘅個體。係，我真係唔明嗰個衰仔中意佢啲乜嘢。嗱，我放你落去，因為我第二次語言識別唔到啦。我第二次語言識別唔到啦，姐姐。姐姐，傾㗎，呢個冇得傾講唔㗎。醒㗎，呢個嘢講唔醒啊，放佢落去啊！嗱，姐姐，我第二次語言識別唔到啦。下一位，佢注定孤獨終老嘅呢個，下一位啦。我哋都落去，我哋都落去。咩下我哋一位落去啊，放佢落去。我都未講完。講完啦，你分析完啦，你個問題。唔好意思，我放佢落去啊。放我落去啦。係啱㗎，放我落去啱㗎。明白。因為太敏感啦呢個話題，佢做啲行令感白花亦都會嗱，不如我送首歌俾你哋啊。嗱，你覺得我咁樣啱唔啱？咪有好多人咧以為我話我係無理取鬧嘅，同埋咧啱先講到嗰個撞乜嘢紅乜嘢花咧，因為咧有好多人喺度話我係咪害咗人哋啊，或者係係俾咗呢啲嘅咁樣嘅嘢嚟黑咗人哋。我同你哋講下，你哋話俾我知撞紅花嘅功乜嘢效乜嘢係攞嚟做乜嘢嘅？我落唔到去啊，小遠。